好，大家鬆一鬆，我哋咧今日咧搞個炒烏冬，咁樣咧其實炒烏冬咧都唔需要好炒嘅啫，咁樣咧我哋咧就用電飯煲就整完噶啦。我哋今日好簡單嘅材料啫，咁菜用唔晒嘅，烏冬一包啦，跟住呢個五香肉丁我都用唔晒嘅，跟住咧蒜頭我都用唔晒嘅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嗰個過程啦。好啦，蒜頭咧我哋咧就大約要半粒嘅啫，咁樣咧就。呢啲咧，我哋剩低咧就唔要，跟住咧我哋攞半粒出嚟，嗰啲皮去咗佢啦。咁陳生咧都習慣咧用鎚剝嘅啫。就咁樣咧，我哋切咗個尾之後咧，我哋咧揼一揼佢。好，基本上咧咁樣就剝到個蒜皮啦。剝完個蒜皮之後咧，就唔使整蒜蓉噶啦，我哋咧。大約揼爛少少就 O K 噶啦，好冇？咁我哋咧就全部都係咁做先。轉頭見。好呢個電飯煲換咗個新啦，咁樣咧呢一個都係普通電飯煲咁樣嘅啫，不過有多啲模式咧。咁樣咧，我哋將個蒜頭咧頭先拍咗啊，你睇下其實都唔係好爛嘅啫。咁我哋咧落少少油啦，咁樣咧我哋攞去撳煮飯模式啊。好，我哋咧而家咧就要處理個菜啦。咁樣最好咧，你咧就切開佢咧，呢一度咧就爛熟啲㗎嘛。咁你分開佢，跟住呢一度咧近葉呢部分咧就冇乜框啊，呢部分咧就易熟啲嘅。咁我哋分開佢嚟洗啊，跟住咧分開落煲啊。好啦，咁樣咧分咗呢個。冇咁近葉嗰部分啊嘛，咁你全部都要框嘅睇到啊。咁樣我哋咧攞去大約爆30秒度。好啦，咁樣咧嗰個新電飯煲咧就有啲力嘅，咁睇下你自己嘅電飯煲咯。咁樣如果你係個電飯煲慢啲嘅，你咪爆多佢一陣啦。咁樣咧同埋呢個菜葉咧，我哋而家就落去啦。咁樣落完落去咧，我哋又攞去撳煮飯模式啦。好啦，個烏冬咧，而家咧我哋咧就拆開佢先，跟住咧擺喺個碗度。咁而家咧我哋咧就要咧用啲熱水去浸下佢先。咁樣咧煲嗰啲熱水啦，跟住我哋咧就浸佢多啲水啦。咁浸佢大約2至3分鐘度咧。好啦，咁我哋浸完2分零鐘，我哋可以隔咗個水噶啦。咁樣咧，我哋咧就進行咧瀝乾嗰啲水晾乾先，跟住咧我哋咧就要擺落個煲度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將個烏冬咧就擺落去先。咁基本上咧，如果你係唔需要爆啲菜，直接落個烏冬落去，直接落啲菜落底咧都係 O K 嘅，因為咧嗰啲菜會出水噶嘛。咁我烏冬都會軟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咧又攞翻去撳煮飯模式啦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咧落翻少少鹽啦，咁樣咧就大約半茶羹到就 O K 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落罐五香肉丁啦。咁基本上咧，阿陳生落其他嘢得唔得啊？梗係得啦，咩魚蛋啊，咩肥油啊，呢個嘢都係非常之夾嘅嘢嚟嘅。咁樣咧。盡量唔好落咁多油啦，唔係你炒出嚟嘅嘢咧就比較難食啲。咁樣咧就我哋大約落翻1茶羹多啲啦。咁樣咧就如果你豪氣啲會落2茶羹咯。咁我哋撈勻就食得啦，基本上。咁樣咧呢啲咧就你可以留翻食，或者咧陣間我哋上盤咧，我哋都落少少落去頂嗰度嘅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哋撈勻咧。跟住咧，嗰啲菜咧係腍腍地咧，我哋咧就煮完呢個嘢噶啦嘛。好啦，咁樣我哋而家咧就處理完啦。你見啲菜咧都腍啦，咁樣咧烏冬咧就食得噶啦嘛。咁而家我哋上碟俾你睇啦嘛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基本上咧就完成咗呢個菜式噶啦。咁樣咧就對翻少少未煮嘅五香肉丁喺面啦，咁樣咧就試下呢個菜啦喎。阿陳生咧而家咧就影幅相先，
跟住咧，我示範多一個咧超簡單嘅一個方式俾你聽。好啦，簡單呢個方法嚟啦。咁我哋咧就倒嗰個五香肉丁嘅油落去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擺嗰個蒜頭落去啦。跟住咧，頭先我哋都係分開咗梗同埋葉嘅。咁梗同埋葉咧，跟住咧我哋又放晒落去啦嚇。跟住咧，最後咧，我哋就擺埋個烏冬落去。好啦，擺喺烏冬上面，跟住咧，我哋咧擺五香肉丁咧，我哋係擺大約2羹到啦。好，跟住咧，因為咧佢啲菜會出水，煲底又整到啲蒜頭，跟住咧個麵咧就可以焗熟噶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攞去咁正常嘅煮飯模式，跟住咧我哋咧等到啲菜軟咧，我哋又起得噶咯。嗱，你見嗰個菜咧就已經下面咧就煮到嘣嘣聲啦，咁樣我哋咧就可以咧將佢咧搞嗰啲菜，跟住咧將個烏冬咧就調轉啊，擺落個底度啊，跟住咧你睇啲菜軟軟地啊，咁而家咧我哋繼續嗰個煮飯嗰個時間啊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咧嗰個菜咧，你睇下軟軟地就 O K 啦，咁樣呢個麵咧其實佢都索咗啲水就軟晒啦，咁樣咧。呢個方法簡單啲，咁樣咧你可以試下呢個方法，或者之前落蒜頭先落菜嗰個咧，就嗰個蒜香味就會香啲咯。咁樣咧你哋自己決定用邊個方法啦。咁樣咧而家咧我又係上碟啦。得啦，咁樣你想佢好食啲，淋翻少少油咯。咁樣咧我哋又係咧將嗰個五香肉丁咁樣咧就擺一啲冇煮過嘅落去，咁樣咧，我哋咧呢個簡單版又完成咗啦喎。好啦，咁如果有咩問題咧，就可以打翻嚟揾阿陳生啦。拜拜。